呢次行動，我哋損失實在太慘重啦。Sorry Sir，有冇咁嚴重啊？唔見咗3箱槍啫嘛。你讀嚟聽下。M16 18支，航空曲10支，雷明燈6支，卡賓槍5支，來福槍3支，子彈3000發，原子彈邊有原子彈啊 Sir？ 你睇清楚啊！原子筆通訊器1個，木箱3個，哇，都幾大鑊噶喎！胡 Sir， 呢把槍係我用名譽地位嚟擔保㗎，我一定會揾翻嚟。你俾多次機會我哋飛虎隊啦。嗰批槍唔見咗啊！你個名譽地位 total loss。你而家揾咩嚟壓啊？我對你哋飛虎隊啊冇晒信心啊！每當危難時，我就諗起警隊嘅王牌 Madam Wu。咩啊？我個黃面婆俾我騎住咗咯，而家喺屋企煮緊飯等我啊！仲好講，你糟蹋咗佢一生啊！你正式係辣手摧花。我俾面你啊，就係因為你夫憑妻貴。呢張傳奇表啊，就係響臥底嘅屍體嗰度發現嘅。我相信佢尋晚啊就上船交易。我而家命令你重組霸王花，上船調查真相。你做教官。霸王花。係，老婆翻嚟啦。又唔記得帶繩咧。係啊，等我同你攞呢嘢。哇！點解咁重啊？超級市場大減價，可樂2個4抵買啊！可樂都冇理由咁重㗎。順便買2個啞鈴俾你健身呢。唉，神經啊，有落低唔行。唔使收啊，每日去洗衫鋪攞衫，陣間翻嘅。哦。老公啊，冇見幾日，有冇掛住我啊？梗係有啦，老婆。有冇衝動啊？有啊。你而家興奮未啊？興奮啦，興奮㗎啦。你等我一陣下。啊。所以女人點叻點霸道啊，咪又係俾男人騎。冇啊，老婆！救命啊！Madam, Master, I bring back the clothes already. Mary 啊，俾罐汽水我啊！我都要啊！ Yes, sir. 哇！個工人你使唔使訓練成咁啊？如果唔係，邊有資格有我哋霸王花之家 Madam, 開水。你大力啲得唔得啊？有賊入屋，點掟暈佢啊 Sorry, Madam. 我唔要啦，唔要啦！話咗要就要啦。唔要啊！點解我唔可以一個平凡啲嘅家庭生活咧？解 Sir， 我講過幾多次，唔好帶啲豬朋狗友翻屋企啊嘛！老婆，呢個咪豬朋狗友啊！佢係跟咗個10幾年嘅阿南，佢而家同我一齊入營。警方琴晚唔見到批槍，阿胡 Sir 特登求我幫手訓練。警方嘅秘密可以隨便話俾人聽嘅咩？咩啊？我諗住你唔係外人啊嘛！我而家係家庭主婦，同普通人冇咩分別。訓練啲乜嘢啊？咪訓練唔講得。咁即係我咩都唔知啦。我咩都冇講啊！喂，阿南啊，幫手推啦！推緊啊，係咪仲有把鎖未開啊？唔係啊，我呢度裝咗個氣壓鎖啊，你大力啲推啦！上一上床真係冇晒氣力。我哋大力啲得唔得啊？行開啦！
Madam 早晨。以後唔好叫我做 Madam，更加唔好叫我做 Madam Wu。我嫁咗俾簡 Sir，我而家姓簡，叫我簡太。簡太，哇！簡 Sir 真係好家教，佩服佩服。冇翻咁上下，點做你阿 Sir？過去坐，坐。哦，飲杯茶。唔該，係簡太。老公啊，入房啊，我有啲嘢同你傾啊。好啊。哇！誒，老公啊，嚇？伸條脷出嚟啊！口水聞一聞，成日跟到佢暈，喂，揾隻咁嘢做咩啫？監視住你啊！驚你行差踏錯。簡 Sir，行得未啊？行得噶啦，老婆啊，我而家同阿南入營，你千祈唔好掛住我啊！有咩事我會打電話俾你噶啦。老公啊，嗯記得咯喎，我心掛掛噶。你放心啦，我身經百戰冇事嘅。其實我都好唔捨得離開你噶，不過有任務在身，冇辦法啦。堅強啲，唔使喊，唔使吻別，正所謂小別勝新婚啊嘛。老婆，我愛你。老公啊，我想俾得少少嘢你懷念啊。好啊。咁可以懷念幾耐啊？一生一世，哦，哇！行得啦。冇噶啦。喂，等多3分鐘就開車噶啦等多陣啦，就到噶啦。啊，嚟啦！喂，hi，喂，架車幾靚喎，佢條仔幾正喎。做埋啲手尾啊，好快啊！嗱，Peter，為人為到底，喺分手之前，你錫翻我一啖，等我啲姊妹面前有翻啲 face 啊！你連分手都麻煩過人嘅，車你嚟已經俾足面你啦。唔錫嘴啫，可以錫面啊嘛，我好難落台㗎。唉，唔得冇得傾。喂，做咩咧？手得啦啩，我俾500蚊你啊！慳啲啦，我唔想同你再有肌膚之親啊！嗰晚唔係飲大咗，做錯事啊！仆街啊你！仆街啊仆街仆街仆街！喂，嗰個睇做咩？睇定啲先。仆街仆街！你死啊你死啊！你唔好再打我還手㗎！還啦，還手啦！我賤你一世啊！還啦！好啦，長痛不如短痛，你打啦！仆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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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打你啊，教精你啊，長痛不如短痛啊，仆街！女人有3分知識真係麻煩啊！啲仔好似蟻褸蜜糖咁喎，撇仔啫嘛，打都打到手軟啊！送隻金撈俾我，想回心轉意啊！我俾翻你啊！金撈乜咁嘥啊？喂，唔好執啊，上車啦！咦？睇下，係就係 R 字頭，不過係確咋？乜送個錶俾你都係流嘢㗎？根本成件事都係流嘢嚟㗎啦，係你哋白痴睇唔出啫嘛！我都服咗你咯，邊條仔撇都仲可以生存落去嘅。如果我係你啊，就一死以謝天下咯。你講咩啊？哦，發惡添啊！夠鐘開車，喂，仲有一個人啊！等天光啊！我哋打政府工㗎，按章工作，準時收工啊！阿咩啊？喂，咩啊？等埋啊！停車啊！仲有人嚟緊啊！停車啊！你話停就停㗎啦，佢有本事追到嘅，咪撞埋佢咯，唔係食自己啦！喂，停車啊！停車啦！停車啊！咁咩啊？上嚟啊！你以為你跑得好快咩？不過我開慢啲就住你啫。喂，你仲講風涼話？算啦。唉，我都算折墮啦。嗰陣時喺元朗揸雞車，估唔到而家打政府工，又係揸雞車啊！咩話？騎着馬，騎着馬，望向他，望向他。喂，你識唔識揸車啊你？乜政府有規定唔可以咁樣揸車嘅咩？望向他，望向他。為咗大家安全着想，小聲啊，我同你調個位啊。好啊。平平無奇，閂窗啦，開冷氣啊！
點解咁臭嘅啫？嘿，好難頂啊！咩味啊？哦，唔係啊，我頭先行嚟嗰陣踩到雞屎啊！唔係雞屎味，我揸慣雞車，你我唔知咩？啊，好似係呢啲味啦，不過仲要臭啲嘅。 Sandy 唔係啊嘛，做咗2次手術，仲未搞掂啲臭味。你有冇搞錯啊？有臭狐㗎！嘿，開槍，開槍！嘿 Sandy 啊，冷靜啲，冷靜啲啊！我已經收斂咗噶啦。收斂還收斂啊！臭狐真係好難頂㗎！做你老公又係心甘命抵啫，我揸車㗎咋，你唔係咁樣虐待我嘛？嚇，吹嗰邊風啊！伸咗，伸咗，伸咗！關我生臭啊！我衰多口啫，你衰口臭啊！我俾底片又關你事？如果你靚仔啲啊，我都幫你啊！你有冇搞錯啊？咁遲先至嚟，你睇呢班人啦，冇人性㗎！係啊係啊，我咩都遲㗎，我上車又遲啦，勸交又遲啦，我甚至乎打人啊，我都遲㗎，遲少少都唔等我啦。冇乜嘢啊，冷靜啲，冷靜啲啊嚇！係啊，冷靜啲啊嘛！講嘢啊，揸車啊！又要我訓練霸王花，我決定當自己係馴獸師㗎啦。好好啊，要佢哋好似獅子老虎咁唔着衫唔着褲。揸住個花咯，俾啲威勢嚇下佢哋先啊！哦，喂，聽講 Madam Wu 唔再做我哋嘅教官啦喎。咁邊個做啊？邊個都好啦，我哋都要秉承霸王花嘅精神，俾個好印象佢睇。冇錯。喂，快啲！Attention！一定係猛料，大家醒神啲。揀女人，姐夫。咩話我哋霸王花情同姊妹嘛，唔叫你姐夫叫咩喎 ？Attention！想唔認真啊 Attention！哇，幾好啦！哦，而家尋親嚟叫我姐夫，姐夫係點啊？我會隻眼開隻眼閉咩？話你哋聽啊！入到嚟呢度就要守呢度嘅規矩，即係聽我嘅説話。邊個唔聽即係違反營規，一定會重罰。就算我得力助手都唔例外。做咩打我喎？我知你實會駁嘴嘅，打定先咯。簡 Sir，我哋叫你做姐夫都係俾咩都冇啫。唔準再提呢個人啦！佢嘅一生係注定錯誤嘅、失敗嘅。佢唯一嘅成功就嫁咗俾我啫。而家俾我當狗咁樣韞咗喺屋企，唔再出嚟咬人，要俾面嘅俾面我得啦。唔係噃，Madam Wu令我哋霸王花揚威境界，我哋身為霸王花一份子，都有一份光榮。我都唔明白點解你跟嗰個婆乸都好意思攞出嚟講嘅，咁我跟簡 Sir 咪不枉此生啊！又衰咩喎？衰擦鞋咯！你哋咁算霸王花咩？你哋個個都冇資格做霸王花。你啊，製造緋聞多過出更，去到邊個環頭都有同事為你打交，咁叫霸王花咩？交際花咋？你咧？簡 Sir，我冇乜長處，又冇乜短處。霸王花解散，我傷心到晚晚失眠；霸王花重組，我又開心到晚晚失眠。我都唔知點解，不過好多嘢係冇得解嘅。好似阿 Sir 咁，做我哋教官，娶個好老婆。無論你同 Madam Wu 邊個教我都好，我都會努力去學。唔識就問，識到去新問。好，恭喜你畢業啦！我都未訓練，咁快就畢業。收聲啊！吱哩喳啦，淨係喇叭花。你啊，有暴力傾向，成日打上司，你又炮仗花。你咧，怕醜、內向、自卑，仲有嚴重嘅神經質，俾人指出缺點嘅時候會歇斯底里，即係話同隻癲狗一樣。嚴沉。你似膠花，
你啊，啲缺點啊多到數唔晒嘅。冇一個 Sir 識得欣賞我啫嘛，將我啲優點啊當缺點，我慣噶啦。好啊，嗱，是但炒啲嘢出嚟睇係咪？無心工作，自作多情，經常失戀。啲靚仔冇本心啫嘛，我決定以後揾男朋友咧，越醜樣越好，醜樣過你。啊，你呢種人咧應該叫做冇問題啊，咩花都得噶啦。爛茶渣。爛茶花都個渣啩？你哋啊，我而家嚟教你哋呢班人咧，就等於林老入花叢啊！你哋成班都係低能弱智、天殘地缺，冇資格受訓嘅，即刻走！太唔公平啦！我俾機會你，你唔俾機會佢哋。佢哋嘅性格唔似差人，但係佢好啱做卧底喎。佢哋有霸王花嘅身手，只不過做卧底嘅技巧差少少。霸王花嘅身手咪即係冇身手。口講無憑，我夠話你哋飛虎隊嗰啲人啊，冇身手咯。好啊，我都想公平啲。嗱，而家揀一個出嚟，如果試過啱嘅我教，如果唔係用翻飛虎隊。一言為定。簡 Sir， 我嚟。喂，你準備好未啊？哇！唔單止好身手，仲好有智慧。我唔得，咁唔公平，我要親自出馬。俾多個機會你。揀人都揀得錯嘅，抵打。唔係啊，值得啊！你啊，準備好未？我嚟啦！再嚟啊！起身，起身啦！你以為咁就算啦？有排你捱啊！呢啲咁算係霸王花嘅身手咩？不如揾個男人嫁咗佢，結婚生仔好過啦。有乜辦法啦？係啊，一齊出去打佢。你哋成班人都係垃圾嚟㗎！起身打我，過嚟啊！你哋咁樣算係霸王花咩？走啊！唔走啊！做咩啊？坐到賴死啊！起身打我！嚟！哇！好臭嗰啲咩嚟㗎？臭狐啊！係啊，臭狐啊！哇，都離譜啊，直頭臭到冤嘅！哇，好難頂啊！你黐線嘅，有臭狐就出聲啦，唔好做咁劇烈嘅運動啊嘛！簡 Sir， 有臭狐冇罪啊嘛？我知道冇罪，但係我哋聞到受罪咧，我都唔明你啲人嘅咁中意夾住兩個屎桶嚟做人嘅，離譜嘅。揀人都揀錯，你打咗幾拳？哇！好臭啊！好臭！你唔開我。放開我！哎呦！喂，怕事啦！男人救命啊！哎呦！喂，簡 Sir， 你先揀錯人啊！哎呀！喂，好啦！哇！喂，救命啊！喂，行開啲啊！你點啊？起身啦，醒你。係咪你啊？喂，簡 Sir 啊，你俾人打成咁，仲有心情睇戲嘅？哇，胸襟廣闊喎，我真係崇拜你咯。我冇你咁偉大啊！我而家係偷橋，想辦法玩走佢哋，用翻我哋飛虎 CID 挽回聲譽。玩走佢哋，用呢啲咪得咯。北太陽731，死啊你！用啲咁嘅嘢殘害自己嘅同胞，嗱你冷血㗎你！啊你走啊你！死啊你！嗱，我唔係虐待你哋，不過你哋號稱霸王花，一定會辦得到嘅。你及住佢哋，我過去毒死隻象。一削。
唔好夾硬嚟啊，會焗爆㗎。喂，用力啲啊，繼續啊！點解我唔得嘅？你有腰咩？有腰至有力㗎嘛。喂，水有啲嘢啊！唔可以飲晒佢啊！點解飲晒佢飲？嗱，你哋放心，呢個訓練我唔係想你哋死，係想你哋殘廢啫。而你哋本來就係廢而不殘㗎啦。我而家俾5秒鐘你哋衝落去，大家記住，不成功變成人。大家準備。吓？咁似點樣跑啊？衝啊！快啲！ Yes sir。嗨，助教。喂，大家咁熟，使乜叫助教？叫阿南咪得咯。啊，南哥送俾我㗎。係啊。哇，着得咁靚，去邊啊？冇，我哋成班都頂唔順，咪派我去識友簡 Sir 攞料咯。吓，攞料？你搵我咪得咯。所有整蠱你哋嗰啲嘢都係我諗出嚟㗎。哦，你整蠱埋我。我唔想㗎，但係我要一視同仁。咁聽日訓練啲乜嘢啊？我爆好好密嘅，唔會亂爆嘅，除非你識有我啦。咁你想點啊？你對簡 Sir 都咁好，我仲要好啲嘅。點啫？聽日訓練啲咩啊？我要認真諗清楚。咁諗清楚未啊？做咩？咁咧？諗到少少啦，不過深入啲會好啲㗎。係啊，不如你摸我兩個波。嚇！摸你兩個波？菠蘿蓋啊，好唔好啊？唔好。哎呀，唔知點解今日咁熱嘅。今日嘅天氣唔止咁熱㗎，仲要熱啲添啊！我呢度啊，熱到興啊！你唔信，你試下。係咩？點啊？諗到未啫？仲未諗到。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吹啦，吹親乜都諗唔到。有冇搞錯啊？忍唔住啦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冇俾停啊！哎呀！我忍唔住啊！係啊！盡情啦！真係姣婆手唔到啩？你發完姣未啊？起身，聽日我哋有咩訓練？哦，想屈我啊？我手同口都過癮完啦，我係唔講啊，吹咩？枕頭你係嘆完啦，試下拳頭啊！哎呀，好啊！打爆你！尋晚我知道助教送咗一支玫瑰花俾你其中一個，但係我就唔知佢送咗俾邊個。我唔講你點會知啊？我有辦法知㗎。嗱，如果你哋可以忍得住唔爆出嚟咧，咁啊即係話你哋真係有資格做臥底。OK。相反，如果你哋忍唔住爆咗出嚟，咁即係我咧。你啊，注定失敗㗎啦！開始。Yes sir。喂，預備啊！邊個接到花？快啲講！增大電壓。Yes sir。係咪你接到花啊？好。係咪你接到花？寧死不屈係我嘅精神。你好嘢，再增大電壓。Yes sir。
認唔認？死人！停！哦，繼續。哦。繼續將電壓。Yes sir。見到佢一個月嗰邊燒豬，我唔信佢唔爆出嚟。越睇冇氣啊！哇！冇電啊！係蘇聲啊！哎呀，冇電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嚇兩句就認啦！我而家知道啦，真正嘅臥底係你。唉，奸 Sir，我知錯啦，唔好罰我啦。哼，我唔會罰你㗎，淨係扣你人工2個月冇糧出，慢慢捱啦，細佬。嚇！哎呀，扣我2個月糧啊！嗱，喂，啲要搞掂佢，實係嚇到你神經。哎呀，真係好笑，你笑頭都痕啊！笑死我啦！冚唪唥唔准笑，電到 short 晒。係有時感情嘅嘢好難抑制㗎，大家就係笑啊！簡 Sir 啊，教我哋係勞氣啲，飲杯橙汁唞下先。哎呀！哇！哎呀！呢樣叉你真係好笑啊！哎呀！哎呀！好得意啊！點解會咁嘅？唔通個精神壓力真係咁大？啊！你哋大家慢慢睇下，我翻去房先。簡 Sir 啊，我都翻房啊。喂，你做咩啊？你點啊？喂，弊啦！我個心好似有啲唔妥咁，想暈暈地，我真係暈暈地喎。哼，呢樣嘢咧，同你嘅年齡大有關係啊！喂，你唔覺得燈斬嘅咩？冇啊，冇，邊度有啊？哇！簡 Sir，做乜嘢啊？上邊咧！喂，簡 Sir，你睇下嚇，冇嘢啊！嗱，冇嘢啊！哇，唔得，我真係有啲唔妥，我翻入去先。假嘅，發夢嘅咋，發夢嘅咋，我發夢嘅。
扮小倩啦，你都係。好嘢！咁我咧，你跟我扮棵樹啦，講嘢。我唔制，我要扮小倩啦，係咪炒我你哋噶？小倩，寧采臣，我都好掛住你啊！又係小倩，寧采臣，哇，肥倩，喂，停啊！咩事啊？我要俾你睇清楚，我唔係肥倩，我係小倩啊！唔好理佢，快啲拉！啊！寧采臣救我啊！寧采臣，姥姥，點解你要纏住小倩？唔係啊，唔係我，你認錯人啦。仲想走？我殺死你！冇啊！哎呀！成日刮我啦！哎呀，大鑊！哎呀！我心地唔好，我唔應該咁做啊嘛！簡 Sir 啊，你原諒我，我對你唔住啊！乜你又對我唔住咩？你強姦咗我？唔係啊，我發夢攞刀斬你啊！好彩你避得快咋，唔係我真係內疚一世啊！喂，你唔係啊嘛？你咁樣就內疚一世，我咪要引火自焚。簡 Sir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尋晚發夢揸住架車撞埋去你嗰度，幾乎車死你啊！喂，乜你咁過分㗎？我淨係發夢，我係小事嚇佢咋，咁佢暈咗咯喎！切，你哋發夢啫嘛，發夢又唔係真嘅，發夢冇罪嘅。係冇罪，發夢冇罪㗎。不過日有所思，夜有所夢，所以咧發都係成個發㗎啦。老啦，斟杯咖啡俾我。哦，乜你叫老佬咩？你頭先叫我冇腦嘛？我認㗎，我都冇思想嘅，又點會發夢啫？我去斟咖啡。簡 Sir，你睇唔開啊？唔係睇唔開，我唔俾自己瞌眼瞓咋。咁樣好危險㗎，不如飲橙汁提一神啦。又飲橙汁，我唔會上你當㗎啦。你飲。簡 Sir，你信我啦，冇嘢㗎。信你？你當我白痴啊？我知你實有蠱惑㗎，快啲飲。自食其果。你先至係自食其果啊！過去睇佢做咩？喂，老婆等陣啦，跟住上邊啦。
夫，哇！老婆，你啲衰嘢我全部知道晒，估唔到我嫁咗個狼心狗肺嘅人。咩狼心？你咩都唔使講，我而家出去問嗰班女，如果係事實，我同你一刀兩斷。唔係話咁小事離婚？你啊想啦，我係話一刀斬佢兩邊啊！喂，佳 Sir，咁你咪死得好慘。死咯，死梗啦！篤完心口篤背脊，你個身係實變黃蜂竇啦！落雨出街唔擔遮，啲水滲入去啊，會肺積水㗎。睇嚟今次咧，你都要退位讓賢啦。你就一走了之，我就捱氣幫你訓練佢哋。事到如今咧，唉，排咩啫？我幫你執定包袱啦。冇啊，冇啊，老婆，冇啊，擰塊面嚟，冇啦。擰塊面嚟啊！誒，老公啊，我以為啊，只有我先至可以搞掂班女啊，點知你仲叻過我，你搞得仲好過我啊！為咗教班女，你簡直係連覺都唔瞓，真係難得真係叻啊你！對住班嬌嬌女，一啲非分之想都冇喎，我仲有咩唔放心啊？洗廁所，教水你沖涼。喂，老婆，嗰隻雀。哦，老公，我冇理由信隻雀，唔信人嘅。嗱，出埋尾糧欄啊！呢隻就唔同啦，佢對我忠心耿耿。上次我喺加拿大抌低佢啊，佢仲識得翻嚟揾我添。你操得班霸王花實在太 fit 啦！你而家可以將個任務話俾佢哋知。Yes sir。俾啲心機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喂，佢都離晒譜嘅，攬住我老婆條腰喎。係咯，要攬啊攬高啲啊嘛。又打我。簡 Sir，我哋嘅任務係乜嘢啊？同賭有關嘅。嚇，冚大檔，過澳門，仲去遠啲啊？雲頂？係拉斯維加斯，唔係啦，去遠啲，蒙地卡羅。你哋冚唪唥都錯啊！呢次係投奔怒海。輸完又嚟到過啦。贏翻晒，贏得晒。贏到撲街，贏翻晒，贏翻晒。唔該，姐姐。仲死仆街！以後冇俾我再見到你。我幫你教訓佢啦。白馬王子啊！歡迎你，先生。係啊，喂，又話靚仔冇本心嘅，人講你又信，用下腦啦。咁高大英俊，係人都搭堂啦。喂，我見到先個噃，爭冇姊妹做下。喂 Please, welcome, sir. 原來係佢。係啊，喂，咁我做個女仔啦，阻住晒。哇，行咁快，快啲嘛！去啦。哦，田太上嚟玩啊！哦，原來你喺度搞搞震啊！無端端憑乜鬼係隊咧？左頭左勢。知唔係出面又曬又焗添㗎，企到我腳都軟晒。對唔住啊，老細吩咐落呢團要特別檢查㗎。喂，我都要檢查。我都係公事公辦㗎咋。喂，做咩你？唔該攞晒啲金屬品出嚟啊！喂，你越嚟越過分喎！喂喂喂，又話呢度我老細係你姐夫。喂，阿豬阿狗都俾翻2分薄面啩？佢呀，可能連豬狗都不如呢。我真唔明我姐夫做乜鬼㗎，請埋晒啲高大衰，左頭左勢。咪係。喂，叫你老細出嚟見我啊！ Sorry，幾位唔使檢查啦，入嚟。學下船長啦，幾識睇眉頭眼額㗎，你都做寫手開門狗㗎啦。你試下。冇嘢啊。小姐 ，please。
咁都驚你點查案啊喂，你禮貌上都應該敲敲門啦。 ？OK， 聽住你啊！你哋出去四周圍 𥄫 下，熟習下周圍個環境，2個鐘頭之後翻嚟集合。 Yes sir，你啊，嗰味嘢有冇帶啲藥啊？有啦。嗱，記住你啊！為咗避免人哋對我哋嘅懷疑，由而家開始你哋要扮唔識我。聽到未啊？扮唔識我啊！做咩唔出聲啫？啞晒！切，3唔識7，點解要應你啊？你好嘢。喂，好走咯喎，唔係阿飛你㗎。走啦！好，我走。3唔識7啊嘛。你好嘢。阿南，我哋走。 3唔識7，9唔搭8，你飲乜水啊？你再講多次，你同我一間房，你話唔識我？我諗住同佢哋一間房㗎咋。你啊想啊？佢哋係得，我唔得啊？抽翻條有錢仔先。哇，好曬啊！你估一陣間啲男人望邊個多啲啊？嗱，哎呀，仲使估咩？巴閉，得2個僆仔啫喎。哎呀，冇男人睇喎。係咯，大家都咁高咁大啫。哎呀，好熱啊！喂，有男人啊，有男人啊！着得咁怪嘅，唔知係咩人嚟嘅咧？你理得佢啫，曬太陽啦。聽我老闆的口氣，這一趟我們志在必得。我老細都係咁講，只係忌你台灣蛇蝎幫。哦，我老細就唔係咁講㗎。佢話就算你哋台灣嘅蛇蝎幫同馬拉嘅骷髏幫聯手都唔怕㗎，至怕就係你哋唔嚟㗎，係啱㗎。唔鬥下又點知我哋日本嘅飛鷹幫點勁㗎？哼，你看着辦講。老細，呢個牌子嘅朱古力啱唔啱啊？啱啦，攞俾賭王。哦。台灣、日本、馬來西亞3大幫會都信我哋唔過，所以派人上船睇下個賭局籌備成點。我睇冇咁簡單，無論點都好，你要絕對保障賭王嘅安全。啊！賭王食咗呢啲朱古力，賭神會上身啊！如果我食咗呢啲朱古力，女神會唔會獻身呢？船長，點啊？係咪中意嗰個女仔啫？船長啊，你信唔信一見鍾情㗎？冇，日久生情就有。唔係喎，我同佢好似觸電咁喎。千祈唔好俾兒女私情影響到你。哦，明白未？哦，呢個世界冇咗女人，一樣咁 happy。係。船長，船長，小姐，有咩幫到你？我蕩失路，唔識翻房啊。咁你間房係幾多號？好似係40、22、35啊。你叫咩名？Susanna Yip。Susanna Yip 106。哎呀，我好似暈啊！係啊呀，淫婦啊！哎呀，唔得啦！係啊，船長，你做咩啊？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我透唔到氣，我暈啦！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有人自殺啦！咪埋嚟啊！我女朋友水性楊花，我傷心欲絕，我想死啊！切，你咁嘅樣啊！如果我係你女朋友，我都會撇你啦，船長嚇。連你都咁刺激我，你唔好再刺激佢啦，拖延時間，揾人幫手。
推咩？你做咩啊？你知唔知船長最值得懷疑㗎？咁你都唔使，咁你查案係嘛？想查堅料啊，梗要蝕底少少㗎啦。你嘅居心最值得懷疑，你貪佢高大英俊，假公濟私係真啊！死啦你！嚇，終於等到啦，唔知係咪我白馬王子咧？乜係你啊？喂，做咩搞成咁？你着埋衫沖涼？報告簡 Sir， 班女冇四圍巡，淨係曬太陽游水咋。喂，我睇你去游水啫啩？唔係啊 Sir， 雖然係我濕身，唔係佢哋濕身，但係去游水嘅咧係佢哋，唔係我啊。係，總之要解釋嘅非常之困難嘅。直情係水洗都唔清啦。死啦！你仲想侮辱我嘅智慧？唔係啊 Sir。話你哋聽啊，警方唔見到批槍，就懷疑同呢隻船嘅人有關，所以派你哋上嚟查下，四圍夾下啲環境。嚇！有冇搞錯啊？隻船咁大，係咯，咁多人點揾啊？今晚有個 party，我哋每個人都去，順便喺嗰度咧夾下有冇可疑嘅人物。好嘢，奉旨溝仔。做嘢啊，叫你上嚟發姣咩？罰你兩個做多樣嘢，去賭場度賭錢。喂，阿 Sir， 我唔識賭錢㗎喎。你有咩嘢識㗎嚇？我哋呢次嘅公費係冇得報數㗎，係有胡 Sir 自己銀荷包攞出嚟嘅啫。佢買咗7000蚊泥馬，你哋換翻啲真馬，所以要賭。萬一輸咗咁點啊？淨係玩百家樂啫嘛，一個買莊一個買閒，點會輸啫？唔係喎，如果鋪開莊，我哋都會輸0.5%嘅喎。係啊。你又話唔識賭錢？咁我溝仔叻過賭錢啊嘛。咦啦你！咪嘈！大家清楚有冇未？簡 Sir， 佢哋都唔識你，點會答你喎？清楚晒。簡 Sir， 唔好打呢邊，呢邊打咗好多巴，打呢邊啊！阿 Sir， 你係咪用左手打佢㗎？你睇唔到嘅咩？仲問？你呢條頭腦線話俾我聽咧，你個獎罰分明、領導有方嘅好教官嚟嘅。你呢條感情線咧，話你好怕老婆嘅噃。唔係怕，係尊重。係嘅，係嘅，係嘅。哎呀！咁叻啊！佢大得隻牌檔啊！你打我！你做咩打女同事啊？我同你打翻佢。輸完又嚟到過啦！又係你啊！木嘴，你唱邊個啊？唉，幾位大佬贏翻晒，贏得晒，贏到撲街，贏成條街，贏到開行。哎呀！你哋換籌碼得㗎啦，呢度有我哋睇住。好啊！我發現可疑人物啊！咁多嘢講啊嘛，食晒佢，成隻啊！食啊！使唔使食埋腳趾啊？窒住你把臭口，等你冇嘢講。我可唔可以同你跳隻舞啊？跳舞可以啊！佢兩個真係離譜嘅。你話係咪啊？我哋跟蹤佢哋嚇，你即刻有簡 Sir 報告啊！有乜唔妥㗎？咩啊？喺嗰度啊！嚇，有人跟蹤㗎，醒定啲㗎！哎呀，落唔落後啲㗎？用呢隻積運㗎。好嘢，好崩㗎！可疑人物，飽未啊？飽到想嘔，仲敢唔敢唱我哋啊？唔敢唔唱啊！做咩？啱放監出嚟？唔係，我覺得豬髀好好食。死啊你！成日掛住食嘢，快啲做嘢。哦，有冇發現
到可疑人物啦？冇喎。簡 Sir，阿 May 叫我向你報告啊。報啦，報咩？佢冇講啊。喂，係咪發現可疑人物啊？係啊，佢同 Sandy 跟咗去啊。哎呀，如果係可疑人物，我哋咁少人，點夠佢打啊？你唔使驚嘅，我話你聽啊，嗱，一撳個掣咧，就有條天線會彈出嚟，嗰條天線會發出啲信號，好快咧有8隻快艇會駛埋嚟。簡 Sir，你咪撳咗嘅？點解條天線唔彈出嚟嘅？哇，係喎，點解咧？佢都唔喐嘅，換咗電，係咪調轉咗嚟裝啊？我幫你睇下。喂，出去跳舞啦！我都唔識你嘅。唔識啊，上床都得啦，跳舞唔得。哦。我哋出去跳舞啊！切，我都唔識你。唔識都去上床啦，何況跳舞？幫簡 Sir 揾嘢啊！點解我哋咁夾嘅？因為我哋天生一對，狗男女。及我條女咩夾啊？我執啫嘛。執乜嘢啊？我唔係執啊，係料啊，係料啊。啊？唔係，係抄啊！炒啊！咁我踢啦！係啊！你冇事啊嘛？算啦算啦，唔好同啲人嘈啦，有失身份啊！我哋個邊跳啊！喂，你揾嘢定及嘢㗎？揾嘢順便及嘢咯。想唔想勁啲啊嗯。 ？Let's Lambada！我諗我哋有緣無分，對唔住。啊！我揾到啦！我幫你。快幫忙啊！喂，阿南啊，快啲幫我攞粒電線出嚟。嗱，報紙㗎。哎呀，滑！我自己嚟。喂，仲唔攞？咁都唔益我。簡 Sir 啊，仲有一粒㗎嗬。邊㗎？喂，阿 Sir，乜係你啊？唔好叫阿 Sir。係警司。過嚟。係。嗱，你聽住啊，我做我嘅嘢，你打呢個荷包，快啲走。唔係你阿 Sir，快啲走啊！嗱，我掟你落海㗎。你話我？簡 Sir 啊，你放走佢，萬一佢周圍排嘢咁點啊？我話你聽啊，我哋上嚟係捉大賊，唔係拉小偷㗎。冇頭腦嘅人先俾人打荷包啫嘛，抵佢㗎。好似我咁眉精眼企。喂，死啦！我銀包咧，唔見咗荷包啊？簡 Sir 啊，咁你係冇腦抑或眉精眼企啊？快啲幫手追啦！喂，你上面點啊？未揾到啊！哇！呢個死佬啊！簡 Sir，我捉到佢啦，咁點啊？快啲抄翻部機掟佢落海啦！個衰仔，你知有幾快？喂，喺你手裏邊，唔好埋嚟啊！我掟落海啊！你咁攞翻嚟，唔好埋嚟啊！我掟㗎啦，我掟㗎啦！Sorry，阿 Sir，我冇心㗎。Sorry，阿 Sir。我知啊，sorry 啊，不過我都冇心㗎。喂，簡 Sir，喂，拜拜，簡 Sir，你掟邊個落海啊？我都想知你掟嗰個邊個落海啊！我掟呢個咧，肯定係文雀。我咪掟呢個 call 機嘅機主咯。喺公海點腹機啊？又打我。
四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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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吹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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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吹啦佢，吹啦佢，吹啊，吹啊，吹啊，吹啦，吹啦，吹啦佢啊，吹啦，吹啦，吹，吹啦，吹啦。裝翻實，又係你啊！對唔住陳太，你知唔知啊？本可以吹甩㗎，而家俾你一撞啊，贏錢變咗輸錢啊！我冇心嘅陳太，對唔中國住啊！嘴喎！今日都算黑啦，一上船就俾人窒住。對唔住陳太，對唔住。幾位師奶啊，有賭未為輸噃，賭過啦，呢鋪好路啊！你收聲啊！我唔識賭錢咩？使乜你教啊？我鬧佢啊，都係教精佢嘅咋？佢你邊個啫？關你鬼事啊！對唔住咁多位，贏多啲啊！咪行住啊！幫我攞3個檸檬茶、酒糖啊，仲有啊3件腿蛋治免汗啊！陳太啊，我做保安嘅咋？咁我而家又頸渴又肚餓，咁算點先？唔係咧，陳太唔啱規矩㗎。我理得你咩規矩唔規矩啫？做咩啊？驚炒啊？我請你。係啊，橫掂屋企隻狗都冇人看。佢俾咗幾錢人工你啊？做咩啊？仲唔去？等我貼士啊！嗱，攞去洗啦。你唔執，我當立地稅嘅咋？一陣冇人睇到啊，佢就執噶啦，點會同錢鬥氣啫？你仲唔去叫嘢？企度一碌杉咁樣。對唔住啊，我而家去叫嘢。唔鬧都唔得。唉，真可憐啊！小姐，派咗牌唔可以攞翻嘅咧。喂，醒啦，醒啊！喂，冇事啦，我哋走啦，走啦！喂，你兩個匿埋喺度做咩啫？我揾咗你哋好耐啦，嗰3個可疑人物咩料啊？乜你兩個啲衫調轉咗嚟着嘅？吓？你我走埋呢界？你哋兩個冇乜嘢嘛？冇啩？冇咩唔妥啩？係咯，死咯！你哋兩個樣殘成咁得人驚嘅，好似俾人輪姦完咁啊！你有冇啊？你有冇啊？我梗係冇啦！喂，不過冇理由啊！佢哋冇理由咁冇 taste 㗎。咩話？但係呢個世界有樣嘢叫做飢不擇食，好過冇。你講咩啊？我冇啊！有冇關我咩事啫？不過我提醒你咋，萬一有咗，一係咧就食事後避孕丸，一係咧就揾翻邊個係 BB 仔老豆。冇啊冇啊冇啊！你再講我就反面㗎。切，唔講咪唔講咯。不過第日 BB 仔出世之後，佢知道冇爸爸嘅話，對個 BB 仔日後心理有好大影響㗎。再講我打我金嘅你。好啦好啦，唔講啦唔講啦。喂，都係穩陣啲 check 下好喎。冇啊冇啊冇啊！走啦你！冇咪冇啦。喂，你估有冇啊啦？冇啩？我乜都聽到，我乜都睇到，我個心痛到好似被刀割咁。你咁都忍得班八婆嘅？我3歲死老豆，4歲死老母啊？唔係，都係死老豆。我老母翻頭嫁，家園有嫁，自細就冇人理我。我細個忍屎忍尿，大個就忍餓忍凍，忍咗咁多年，而家真係百忍成金。忍少少氣算乜嘢啫？我而家乜都冇，淨係仲有少少自尊。咁熟嘅呢句台詞，我忍埋呢次，以後就唔使忍噶啦。真係咁好啊？你唔撈啦？你唔好問我，亦都唔好跟住我。我同你係冇結果嘅。點會啫？你自卑啊！人窮唔緊要，最怕志短啫。我中意你嘅人，
我唔介意你嘅地位同埋身份嘅，我可以養你㗎。你養我咪仲冇自尊？對唔住啊，我冇心㗎。你同我都係有緣無份㗎啦。唉，小姐打賞下啦，咁嘅氣氛仲打賞啊，戇居嘅。俾人撇，使乜向我發脾氣啫？點解我失戀？點解我成日俾仔騙？點解？但我温柔啊！點解係斬？點解係啷啷？點解車子？點解係七？冇心嘅？我要心啊！哇！發達咯，快成萬蚊！我明明冇入錢㗎。恭喜你啊！你呃到1萬銀啊！1萬銀啊！哎呀，情場失意，賭場得意啊！哎呀，感謝上天啊，觀世音菩薩啊，打本俾我哋對苦命鴛鴦啊！哎呀，1萬銀啊！請跟我帳房度攞錢啦。唔該唔該。有嘢啦！先生，我朋友咧輸到撲街啦，做緊雞都未頂啦。你又點啊，師奶？贏咯！你唔叫我台面啲籌碼咩？嚇，係啊！賭錢呢，最弊係波大冇腦，技術唔好咯噃。只不過咁，如果你肯賤呢，輸唔死嘅。咁唔係話賤就得㗎啦，你試下賤啦，睇下冇人要你。所以話咧，千祈唔好輸啊！輸咗啊，你做雞都唔靚啊！我做雞咁又唔使爆自己啲舊嘢。百家樂面前，人人平等，不分貴賤啊！我買閒，我偏偏買莊嚟頂死你。我哋買莊頂死佢，死八婆！哎呀，四邊喎，咁咪俾埋隻煙你咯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喎，又係四邊啊，咁咪頂心頂肺頂到你盡咯。吓，你肯賭啦？一不離二，頂啊，左頂右頂，頂！哎呀，係無厘頭狗喎！哇，9點啊，贏硬啦！冇變，得咗！吹啦！吹啊！你哋3位啊，就知叻噶啦！莊密10，反贏9點。一於揾條路嚟頂死佢。大路係乜嘢啊？莊贏。咁啲小路咧，都係莊贏啊！大眼雞路都係莊，都係買翻莊頂佢。係啊，頂佢。師奶啊，莊咧就係陰司路啊。6點夠贏噶啦，開嚟見我啊！你哋聞唔聞到啲乜嘢啊？咩味啊？香香地嗰啲咧，你香緊啦！叉燒啊，咁香你哋都聞唔到啊？叉燒有啦！哇！咁大眼大光燈，好殘眼啊！邊度有大光燈啊？咁都睇唔到啊！大婆唔好怕佢啫，慢下。買莊，買定，買鑊啊！將啲錢抌落鹹水海，都係抌嘅聲咧。閒家6點。係咪呀？我都話唔使驚㗎啦。三邊，哎呀，真係3邊啊！頂啊！開啦！你頂唔蒲㗎啦！莊6點，6點對6點，和啊！我問你點頂啊？白抵得佢啊！睇佢有冇加有冇補？我補，我都補。驚你咩？夠膽買閒啊！哎呀，有咁大眼燈照住啊，冇理由嘥噶嘛，係嘛？小姐個閒過咗2萬啦喎。我唔緊要，我補夠。夠膽咪晒啦！哼，使怕醜啊！使怕你啊！本
觀世音菩薩、耶穌基督，我都係為咗救人嘅啫。哎呀！哇！你贏咗啊！如果玩廿一點就，車有冇搞錯啊？咩啫？都大過一點啊！慳1點，裝2點，慳博。呢個博啦。睇佢都係冇仔㗎啦，俾條仔佢啦。係。哎呀！你個天對你幾好啊，要乜有乜喎。係呀，求其嚟條女都贏佢啦。唔係，好似人哋咁嚟條仔好啲嘅，係喎。做咩擺自己上台啊？琴晚做過咩嚟啫？頭先去廁所有冇洗手啊？我服咗你咯，唔係輸得嗰隻牌你撲到，關我咩事啫？係佢邪啫嘛！連啲自己友都唔幫你啊！你睇下你幾折墮！掟佢，死八婆啊！算啦算啦，唔好咁大啊！你死啦！清。我要你哋揾全船每一個地方，都要揾佢出嚟。老細真係揾勻晒㗎啦，淨係揾到佢嘅 call 機。喂，唔該你等陣啦，賭王嚟㗎。喂，你喺邊度啊？喺長洲啊。你喺長洲做咩啊？係咪想做張保仔啊？我唔想再見到你啊！通知佢哋，賭王為免戰取消。老細通知唔切啦噃。咁邊個幫我哋賭啊？老細，下邊啲後台有個八婆型到風冚咁啊！請坐。呢個阿亨，呢個阿黑，我兩個愛將。小姐，呢度係你贏嘅307500蚊美金。唔該唔該。小姐，我哋玩話事啤。冇所謂啊，只要我哋贏就得啦。階磚7話事10萬。我跟。梅花女話事10萬。我跟。梅花8話事10萬。我跟。葵扇煙話事好，財散人安樂，呢度7500，我晒冷。你晒冷，我想大你都唔得㗎啦。哦，唔係唔得，睇你信唔信我啫。咁就篤手指啦。好啊。傑仔，攞左手出嚟，就賭呢隻，大你50萬。喂，我呢隻唔值錢㗎喎。仔就當你50萬。哇！呢隻中意死都值50萬，我咁咪死都跟咯。開啦！好嘢，大你唔走，你贏。仲有隻戒指喎。放心啦，一陣俾你。哇！誇唔誇張啲啊？除隻戒指啊嘛，嗌到劏豬咁聲。小姐，你嘅。唔該。唔要啊！唔要啊！俾你。喂，等等。呢個唔要啦。小姐，我哋繼續啦。紅心9話事1萬。我跟。梅花傾話事5萬。我跟。9一 pair 話事我起 pair 咯喎，10萬。
9啤都話咁少咋？好，10萬睇多隻牌。8一啤話事。而家連運都贏埋。如果頭先你話多啲，或者我走咗咧，冇錢就搏命，有錢咧就搏運。不過搏運幾時都好過搏命嘅。你話啦，你話啦。睇晒你都係咁多，晒你啦。好，我跟。你唔俾我3條9嘅咩？咁仲折墮，冤家牌都贏唔到大錢，橫掂賭開手指啊，唔爭再賭埋手腳。阿財，攞隻手出嚟。係。阿亨。咁你條僆就唔好彩啦，我真係3條。咪住，我跟咗唔等於我唔帶你喎。你揾咩嚟帶我啊？我帶你個頭。唔好啊！我個頭唔值錢㗎。喂，帶多你個頭，2個頭搏你個女個頭。爹哋唔好，爹哋唔好啊！係咯，唔好賭咁大啦，我唔玩啊！喂，我都唔玩啊！唔玩啊！唔玩啊！無謂啊嘛！唔好啊，爹哋！去啊！你好嘢，你贏。你好嘢啊，真識睇眉頭眼額。話你知好咗，你唔跟就輸死你啊！真係3條9。喂，我頭先明明見到3條9㗎，點解？咁睇係9，咁睇又係9，加埋嗰隻9就係3條9。佢睇到你嘅反應，仲唔信到我10足係3條9？哦，咁你即係揾我條命嚟教飛啫。好嘢，好嘢！你唔止贏運氣，連心理都贏埋。咁我哋繼續賭啊！今晚到此為止，想玩唞足精神，聽日幫我同台灣、日本、馬來西亞嘅賭王玩。點解我要幫你啊？我俾5000萬你幫我賭，如果有本事贏晒佢哋嘅，總共有2億，你佔2成。4000萬啊！好，我應承你。簡 Sir，點啊？班女仲未揾到線索？未啊，不過我已經幫你散咗佢哋一餐㗎。 3個賭王上船，最蠢嘅人都知佢哋想做咩啦。做咩啊？死啊！上船梗係賭錢啦。佢哋每個人帶咗5000萬上船，總數就係2億。最蠢嘅人，你知道有咩事發生啦？唔怕佢精，唔怕佢呆，最怕佢唔來。Amy 而家賭神上身，發達啦！發咩達？關你咩事啫？簡 Sir， 關我哋事㗎喎。將會有人打劫賭船，到時我哋啊將啲匪徒繩之於法，破案立功，仲唔發達？又講錯啊？唔係將會，係好快啊！睇你蠢到個死樣啊，連隻雀都笑你。笑我，笑我，笑我，笑我啊！哎呀，我幫你教訓佢都唔得啊！教訓？打死佢，我點向老婆交代？間接謀殺我啊！你攞膠袋嚟啊！唔使啦，嗱，有次你篤我背脊，慢慢折磨你。歡迎3位光臨，歡迎歡迎。歡迎歡迎，3位請放心，我哋隻船絕對係中立嘅。至於安全問題，老細絕對安全㗎。這什麼規矩嘛？幫我教水沖涼㗎。係。 3位請到餐廳飲杯嘢，請。強姦我哋！啊，冇㗎冇㗎！大佬叫你將呢個煙霧彈放入 VIP 房，一爆炸你就開門，我哋即刻殺入嚟。煙霧彈係啊，會唔會炸死人㗎？唔會，點會炸死人呢？放心啦。喂，咩嚟㗎？哦，咁嘅，呢件咧係魔術師嘅衫嚟嘅，揾勻全船都冇件啱你着，咪揾住呢件嚟頂住檔先咯。哎呀，咁都得啊！
就嚟噶啦，就嚟噶啦，等多陣添啊！吓？點解會係女人嚟㗎？我怎麼知道？呢位係我嘅代表人。我送俾你啊！多謝。誒，我同你換張 lucky 啲嘅凳啊！唔使啦，有你喺我身邊，我就係 lucky girl。咁你企喺佢隔離，唔好離開佢。哦。而家賭局可以開始。請驗牌。嗯。冇問題。小姐點啊？非常滿意啊！第12隻牌有啲花㗎。介意啊介意啊，換過啦換過啦。喂，有冇啊？冇啊！再揾啦。咪走啊！再走我開槍啊！咪亂嚟啊！睇下。嚇！邊個話波大冇腦㗎？冚你槍！邊個話波大有腦㗎？係我班指揮話嘅，唔信望下後邊。我哋真係冇咁蠢啊！望後邊。喂，你搞掂佢哋，我哋兩個去 VIP 房。哦。我同簡 Sir 報告。喂，咁佢哋點啊？用下你個腦啦！船長，大件事啦！有人打劫到船，好彩俾我發現打暈佢哋，不過我懷疑中咗同黨。你係咩啊？霸王花。霸王花？我點會呃你啫？我嚟幫你㗎。好啊，幫我。哎呀！起身。你我就係佢哋大佬，你哋有幾多人？講。我戰爭女人㗎啦，死到臨頭仲喺度發姣。簡 Sir 啊，嗰啲機冇晒反應喎。唉，死啦！咁點班救兵？簡 Sir，佢哋已經開始行動啦。你而家即刻揾個地方，盡量有人注意。哦。哎呀，死啦！喂，暈咗啊！彩鳳啊，喂，你唔可以而家暈㗎。喂，簡 Sir，你同佢人工呼吸啦。係噃，你嚟你叻啲啊！吹兩下，撳一下，再吹，得未啫？哎呀，醒啦！醒啦！啊，彩鳳啊，你聽我話，而家我哋成船人條命喺晒你手上㗎啦，你飛翻去話俾阿咩登夫聽，我哋等佢哋救命啊！飛啦！唔得。喂，彩鳳，你翻去話俾咩登夫聽，話簡 Sir 喺隻船上邊叫雞啊！拜拜。簡 Sir。喂，你做咩啫？我咪叫你引人注意嘅。有啊，引咗好多人注意添啊！我將我投降啦！上去，快啲啊！不用，等你上，派嚟。哇，咁長嘅！好臭啊！點樣出啊？呢度垃圾房梗係臭㗎啦。唔係啲垃圾臭啊，你呢度好臭啊！快啲噴下佢啦，唔該你，俾佢揾到就死啦。唔使噴啦，有機會割咗佢啦。嚇！小姐你點啊？問你點㗎？吓，到我啦，帶200萬。唔好意思啊，
啲牌有冇問題啊？我哋嚟賭錢唔係睇你變魔術㗎，有咩古靈精怪攞晒出嚟㗎。喂，我唔係好清楚㗎噃，睇過？絲巾喎，唔好意思，係碌嘢，送俾你啊！椰菜花，送俾你啊！係啊，咪喐啊！咪喐啊！咪喐啊！幾過癮喎，送埋俾你。咁快暈啊 ！call 佢起身，再賭過啦！唔使驚，我會保護你，我係霸王花。你唔使驚，我係賊。嚇！但係我唔會害你㗎。咁易得手啊！喂，搬晒錢箱走。係。做咩啦？我走啫，唔好啦，喂，佢係邊個？我條女喎。哦，有錢你已經冇女咩？大佬啊，呢條女同第二個唔同㗎，我同佢一齊好好㗎。好，你想同佢一齊啫嘛，好易啫。你留低啦。啊！金錢誠可貴，愛情價更高。戇居，有錢就有愛情。你咩啊？有錢就有正菜，你估你係正菜啊？你估我會帶你走咩？仆街你！你個狼心狗肺啊！哎呀！靚仔冇本心啦，醜男啊直頭狼心狗肺啊！講咩啊？你講咩嘢啊？你個仆街！我咁辛苦教你出貨，你居然咁樣對我！你唔好再俾我見到你阿媽打爆你個頭！出先。霸王花特種部隊專程上嚟喎，要用啲特別嘢招呼先對得住你哋嘅。歡迎歡迎！佢身上嘅係心跳感應炸彈，佢個心跳快啲，支針就行快啲，嘣！你哋就死快啲。你哋有30分鐘，諗下點拆啊！聽清楚，諗下㗎咋？哈！哈！哈哈！冇喐啊！你再喐佢就爆㗎啦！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冷靜啲啊！喂喂，睇嚟都係冇得拆㗎。廢話，梗係冇得拆啦！冷靜啲，冷靜啲啊！阿 Sir， 跳快啲，跳快啲！趁巴匪徒未離開陣時，我哋同歸於盡。你失戀想死啫，我哋未想死住㗎。咁咪咁死法好唔抵㗎嘛？我個靚仔未得過喎。你死啦！唔好嘈啊！唔好嘈啊！冷靜啲，唔好嘈，聽我講。我一個人犧牲唔緊要啊，但係我唔想大家一齊死㗎嘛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大家要冷靜啲，一定會想到辦法㗎。簡 Sir，如果你肯犧牲咧，我有計。咩啊？點啊？殺咗佢咯！如果佢個心唔跳、針唔行，咁咪唔會爆炸咯。啊！你個反骨仔，我平時一直對你咁好啊，你竟然諗啲咁嘅橋嚟害我？簡 Sir，你又係嘅，喺個時候講啲咁嘅嚟刺激佢，係都擺喺個心嗰度啊嘛。你個死八婆，走啊！好，你一個二個想我死啊嘛？好啊，大家攬住一齊死，跳啊！跳快啲！跳啊！爆啊！快啲爆！爆啊！簡 Sir，爆咗個音樂熟啊！爆！亂噏嘅咋？如果我哋智勇雙全嘅，就唔使跟你學嘢啦，係嘛？咁你似翻啲人話。好啦，等我平心靜氣，慢慢諗個辦法啦。都搞掂咗啦，開心啲啦。炸彈就爆啦！喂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啊！炸彈！手手啲啊！快啲！我唔要錢都唔得啊！愛情真係咁偉大。喺下邊啊！即時開嘅，係喎，上去睇下。好，幫手啊！
炸彈啊！唔爆嘅。喂，上嚟睇下。係。茄汁。哎呀！爆喺邊度？你唔使揾啦，炸彈就嚟爆，你趕唔切噶啦。哎呀！開槍！睇住我哋啊！唔好開槍！殺咗佢！你兩個落去，我喺後面截佢。追！我落去抄佢上嚟。喂，佢夾咗煤氣喉，唔好開槍啊！好啦好啦，過嚟過嚟。嗱，我諗到解決嘅辦法。咩辦法啊？阿美，你最大力啦，你而家用對絲襪勒死我。吓？我？我叫你做就做啦，我保證就算我做鬼都唔會害你哋嘅。簡 Sir， 我冇諗過咁對你嘅喎。我知，但係你最聽話啊嘛，而家冇第啲辦法噶啦。簡 Sir， 我真係唔想㗎。This is order。Yes sir。你唔使擔心死唔去嘅，我會報飛㗎。阿 Sir 啊，心平氣和啊！好，你哋真係想我死啊嘛？冇啊！仲話冇？快走啊！就翻㗎啦！嚇 ，Richard， 乜係你啊？你點啊？快啲走啊！唔好理我啊！要走一齊走。冇啦，我已經係廢人一個，醫翻都要坐輪椅。但係我哋仲可以。冇啦，我左腳中咗一槍，右腳又中一槍，連中間都中埋槍啦。哎呀，咁我乜幸福都冇晒。
死佢啊！還我阿公！哎呀！還我 Richard！打爆你！打爆你！打爆你個頭！打爆你個頭！打爆你個頭！哎呀，我老公咧？佢仲有3分鐘就離開呢個世界啊！吓？老公？誒，唔好埋嚟！我身上嘅炸彈仲有2分鐘就爆㗎啦。老婆，你唔使傷心，唔使難過，你幫唔到我，你不如等我做翻件轟轟烈烈嘅事吧啦。你落翻嚟啦，我有辦法㗎。冇用㗎，你唔使安慰我，我死梗，無謂害大家。拆炸彈咧，我就幫唔到你啫。不過咧，如果我俾你食一啖，你死都死得安樂啲啊！老婆，你對我真係好。快啲過嚟幫手撳住佢啊！我而家焗死佢，等佢心臟停止，1分鐘內恢復佢心跳就救到佢㗎啦。老公啊，你死啦！死啊！快啲死啦！得咗，喂，快啲幫手搞個炸彈啦！哦。老公啊，振作啲啊！你唔死得㗎，你死咗，咁我點啊？呢啖你唔使傷心嘅，夫死夫還在，簡 Sir 死咗，你同胡 Sir 咪唔使偷偷摸摸咯。嚇！你講咩話？咩話？同胡 Sir 偷偷摸摸？老公，你冇事就好啦，我終於可以救翻你啦！如果唔係咁激你係點會醒翻啊，簡 Sir？好嘢啊！而家我咁耐啊，最叻呢次啦你。我有腦㗎嘛。喂，Amy 咧？喂，喺嗰邊啊！喂，喺嗰度啊！喂，我同 Richard 去夏威夷醫翻好佢啊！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喂，嗰邊翻香港㗎，夏威夷嗰邊先啱啊！係咩？